大家好，歡迎嚟到莫老師中文教室。嗱，我哋咧承接住上兩堂啦，有講一個常見題型啊，有講說明文嘅一兩份試卷啦。今日咧，我哋會做第三份試卷，係會關於抒情文噶。高興今日請到四位同學參與今日嘅課堂，請四位同學介紹下自己先啦。大家好，我係田庭偉，又係嚟自基督教宣道會徐站嘅驗視學。你好啊，庭偉。大家好，我叫陳少晴，我係嚟自南元朗官立小學嘅。你好啊，少晴。大家好，我係余耀祥，我嚟自和富慈善基金李宗德小學。你好啊，浩祥。大家好，我叫游許欣，我係嚟自光明學校嘅。係，你好啊，浩欣。嗱，咁咧，我哋喺上堂之前咧都要問翻你哋一次先，係咪已經下載咗我哋份試卷？可能喺 iPad 度啦，可能係紙本嘅一個教材咧，完成咗噶啦，你就可以知道咧究竟自己咧攞到幾多分啊，同埋實際究竟加埋我哋另外嗰三份試卷自己總分係幾多分啦。咁咧就留意翻啦，你做嘅時候咧都不要超過15分鐘喎，因為咧我哋考試咧，如果你一份嘅閱讀理解佔咗成15分鐘咧，就會過多咧，影響你之後其他部分嘅作答嘅。嗱，因為咧最理想嘅時間控制咧，我諗大概咧10分鐘之內要完成到一篇嘅閱讀理解噶啦。嗱，咁咧抒情文嚟講咧，學校有教過抒情文嘅同學請舉手。5年級已經教抒情文嘅有冇？有。亦都有同學冇舉到，即係可能學校未開始教，因為我發覺咧有啲學校係早咗開始教。以前嚟講咧，我哋好少會喺5年級呈分試嘅時候出現抒情文嘅。呢個係今次即係可能你話嚟緊呢個一個大趨勢咧，係會提早咗喺5年級開始就會考。所以點解咧？我今次咧就平時咧會講記敘文啦，講呢個說明文啦，好少教抒情文嘅。咁今次咧我就會同你哋咧去講下抒情文嘅閱讀理解有啲咩特別啦。咁我想問啦，其實何謂抒情文啊？你哋點樣理解抒情文呢個字？學校老師有冇講抒情文嘅重點？佢嘅核心嘅目的係啲乜嘢？有冇同學答到我？係嗰個作者嘅情感咯。作者嘅情感係咪啊？咁原來咧，我哋可以自己寫翻低嘅。如果我哋話明佢係抒情文咧，佢嘅特色之處咧就係我哋係着重喺個情度 ，OK， 在於個情嗰度，而唔係件事情。不過咧，你會覺得，咦，今日我哋呢篇文章你哋都睇咗噶啦，好似都係關於事情噶喎，咁點解佢唔係記敘文啊？你哋知唔知點解？你睇嘅時候佢係一件事情，但係你自己發現咧，你閱讀嘅過程之中，你會見到啲乜嘢比較多？係咪淨係情緒？非常之好，你可以寫翻低。原來呢篇文章裏面咧係有大量咧係事後嘅一啲嘅感受啊，作者嘅情緒喺後面嘅。過程裏面咧，我哋會見到佢個心情係不斷咁起伏嘅，咁所以咧，原來咧，我哋呢個咧，如果你發覺佢雖然有件事情，佢係一個記敘文，好似係啦，但係如果你發覺咧，你係見到好多嘅情緒喺度不斷咁有變化咧，我哋咧就叫佢做抒情文啦。而呢篇裏面嚟講咧，我哋有個名嘅叫做借物抒情，有冇聽過啊？如果以今日呢篇文章裏面嚟講，嗰個物其實係借咗邊一件物件去抒呢個情懷嘅？褪色籃球哨子係就係嗰個哨子，我哋借住呢一件哨子去抒發作者嘅情懷。係啦，個作者裏面咧，可能佢又領唔到啲咩包容啊，有啲咩感激之情啊嗰啲啦。咁同埋另一個咧，容易啲去判斷嘅方法就係睇佢結尾。有冇留意到佢嘅結尾咧？係啲感悟式結尾嚟嘅。通常如果係普通記敘文完咗，佢咪講我今天咧我哋就完結啦，回家去啦，很開心，咁就算嘅。但係如果你發覺咧係一種感悟式嘅結尾，你可以自己寫翻低呢一種咧，我哋就可以判斷咧佢為一個咧叫做抒情文啦。好啦，咁冇問題嘅，正式落入嗰篇文章裏面咯。好啦，第一條問下同學仔先啦，田庭偉，當你做第一條嘅時候，我哋好似前後分舉一啲重要嘅線索要圈低啦，咁你會圈啲乜嘢咧？我會圈顯得。我覺得顯得呢個字咧，其實唔係一個好大嘅，即係叫做 tips 俾到你喎。個重點應該係個衣服着咗好多年，係咪呢個會好啲啊？係。咁嗰件衫會點樣啊？你個答案係乜嘢？褪色。褪色，有些舊且褪色，好似冇咁通順喎。有冇同學有其他答案啊？
唔係淨係講佢甩色。係你講下兆晴。歷久彌新，歷久彌新，歷久彌新係過咗好耐都好似新嘅一樣，但係如果呢個咧，佢話已經係舊咗啦。我發覺呢條應該有啲難喎。浩翔你又想試下？係浩翔你試下。我唔識讀個字，嗰個咩斑，唔知斑咩駁非常之好，原來斑駁先至係咁喺第四段嗰度會有斑駁兩個字嘅。嗱，原來斑駁嘅意思係指咧佢個色彩有啲雜亂，亦都可以話佢咧因為歲月耐咗啦而脫落咗啲顏色啊，咁啊好適合咧攞嚟形容咧嗰件舊衣嘅。咁大家可以寫翻個斑駁個斑咧係斑馬個斑，中間咧係一個文字嚟嘅喎，斑駁就啱啦。咁啊，原來呢條咧都有啲難啊！如果喺呈分試裡面嚟講咧，呢條都係攞嚟分 grade 嘅啦嚇。咁啊，2分1條。好，第二條游浩欣同學，佢話咧校長俾你嘅教誨對你嚟講咧點點點，有個好重要嘅就係講佢畢業咗好多年，佢依然都仲係記得喺個心裡面嘅。咁所以個答案係乜嘢咧？嗰件事過咗好耐，都好似好新咁，更加鮮明嘅。兆晴，我見你舉咗手喎，係。歷久彌新，非常之好，歷久彌新。好多同學會讀咗個離字嘅，其實咧你查翻個正音咧去讀個微字，好似係嗰個輕微嗰個微啊。咁大家留意翻啦，歷久彌新係指過咗好耐都好似新嘅一樣啊。好，咁啊第三條啦。大家可以自剔翻2分1條。第三條做嘅時候咧，我哋圈翻第二段同睇個主要內容啦。我哋上一節課咧都有提過做呢一種嘅題目個方法嘅。咁我想問阿浩翔啦，你做呢一個題目嘅時候用咗啲咩方法㗎？即係先 highlight 咗一啲重要嘅喺啲答案嘅重要嘅關鍵詞咯。哦，即係你會睇咗下面先，例如圈住比賽嘅氣氛好緊張啊，圈住發脾氣，圈住教導啊，圈住佢過去嗰個輝煌嘅戰績啊，圈住説明佢嗰個嗰個咩高超嘅運球技術。嗱，呢個都得嘅，呢個你可以用咗呢個方法先嘅，只不過係會用俾人哋用多咗啲時間啫。咁係會準確啲嘅。咁但係如果做嘅時候咧，我建議你咧喺文章，例如第二段相應第二段嗰度咧，揾翻個首尾句去揾答案。好啦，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嘅答案係乜嘢？Boy，好，咁我哋一齊睇下係咪咯喎。嗱，第二段嘅開頭我哋話我哋咧咩喺度，因為失誤就喺度咆哮啦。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打波嘅時候，因為咧可能輸咗，跟住咧就有個同學好大反應喺度鬧人啦。咁然後咧最後嗰個就係講緊尾嗰句啦，尾嗰句就係老師俾咗個哨子你同你講啦。原來咧呢個發出啲聲音咧係為咗要引導個節奏，唔係為咗宣泄嗰啲嘅憤怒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講老師嘅教導亦都有講佢發脾氣所以答案的而且確係 B 啊，做得非常之好。呢度係2分1條噶。好，咁第4條啦，佢話咧第3段裡面嚟講啦，佢覺得憤怒嘅時候，乜嘢令佢冷靜？有冇同學想主動試下解俾大家聽？乜嘢令佢冷靜？係第3段嗰題尾3唔係B 2尾4嗰段係講話，佢諗佢點解係乜嘢令佢冷靜落嚟？係佢諗起陳老師嘅話，佢諗起陳老師嘅話係咪？跟住後面就有一啲冷靜嘅一啲嘅情節。諗起陳老師嘅話係基於啲乜嘢諗起陳老師嘅話？你再追向前，佢緊握住個哨子嗰一陣嘅清涼，令你諗起佢嘅說話，消滅咗你嘅急躁。如果你咁樣寫法，就會揾啱個答案啦。咁所以答案係C，非常之好，因為見到有哨子，亦都有老師嘅叮囑，所以咧2樣嘢加晒，答案就會係 C 啦，都係2分1條啊吓。好，去到後面啦，第5條啦，今次揾啲男仔幫下手咯。係啦，佢話咧最後一段咧，佢個成長嘅意義係乜嘢？好啦，你哋幫手揾下最尾嗰段嘅邊一句，追翻可以揾到成長嘅意義咧？我見到佢第4段嘅第3句，佢嗰度寫住他
他時刻提醒着我，成長不僅僅是球技的進步，更是學會包容和克制。答得好好喎，其實喺呢度係揾到答案嘅。但係我想問咧，球技嘅進步重要啲，定係包容與克制重要啲？包容與克制。冇錯，因為有個更字，我哋咧個遞進嘅複句裏面嚟講咧，呢一句係緊要啲噶。咁既然包容同克制會幫到你揾答案 A、B、C、D，應該好明顯啦。你話俾大家聽，你嘅答案係 C。冇錯啦，就係包容同埋克制自己嘅情緒，答案就會係 C 啦。好，咁啊，第6條咯，哇，成篇文章嘅主旨啊，成篇文章主旨咧，你就可能咧要睇最頭嗰段或者最尾嗰段，通常尾段會比較容易揾答案嘅。好啦，咁啊，同埋咧，當然啦，你要知道成篇文章嘅主角係邊個啦。個主角係乜嘢先？你哋答我。嗰個物件係乜嘢先？我哋借住一件物件去抒情噶嘛，今次。哨子。哨子。咁所以個答案裏面一定要有哨子呢個字。喂，咁好似呼之欲出咗噶咯喎個答案。好，阿田庭偉，你試下幫大家解釋下。是因為佢話，借物抒情嘛，佢就透過呢個哨子去表達對呢個陳老師喺教導嘅感激，同埋對成長嘅領悟咯。非常之好，兩樣嘢都有晒，係咪有講老師嘅感激，亦都有講成長嘅領悟？喺我哋最尾嗰段，其實表達嘅就係呢一個嘅我哋話個主旨啊，咁喺尾段裏面亦都有提過嘅答案的，而且確係 C 啊，咁呢度係2分1條噶。嗱，其實咧有時咧嗰啲乜嘢抒發咩情懷啊嗰啲咧，喺我哋作答選擇題嘅時候咧，可能你會攞到少少嘅答案嘅。頭先我哋話抒發情懷嘅時候，答一個選擇題咧，有冇同學諗到有啲好重要嘅嘢要寫到啊？就係想第一樣嘢，邊方面？頭先嗰條都有提過噶，個情懷上面，例如對老師方面係有啲咩情懷嘅感激。係啱，非常之好。咁因為我哋其實頭先有講過啊嘛，老師方面我哋對佢嘅情懷就係感激嘅。另一樣嘢咧，除咗我哋有感激之外，仲有啲乜嘢係情懷啊、情緒啊、感受啊、領會嗰啲嘢咧？你哋可以答到啲咩啊？除咗對老師好感激之外，成長的領悟。係啦，佢領悟到咧要點樣去成長法。我想問成長嘅領悟，即係佢要學識啲乜嘢啊？頭先我哋睇咗咁多，要識得係包容，同埋咩啊？克制自己的情緒。咁你哋答嘅時候係咪咁樣答呢？篇文章就主要抒發咗對陳老師嘅教導嘅感激之情，第一樣嘢，呢度你咪攞到分咯，1分啦，係咪？同埋咧喺成長裏面，你要學識得包容同埋克制嘅一啲嘅感悟嚟嘅，兩樣嘢加埋咧就可以攞足分啦。記住啊，佢話哪一種情緒你就唔好成日真係寫一種啊，因為咧其實佢都比較長，同埋咧喺個選擇題裏面咧有提到噶吓，有提到，咁你哋都可以咧用自己文字去組織翻出嚟啦。好啦，咁第8條咧。咁第8條就會比較長啲，同埋咧相對會比較我哋要有幾個部分嘅，因為咧佢話咧反應嘅時候有啲乜嘢不同，見到不同嗰2個字咧有個意味嘅，即係你答嘅時候要有幾多個部分？不同啊嘛，咁有幾多部分啊？2個部分，邊2個部分啊？浩翔應該就係講咧，佢之前責怪隊友嘅失誤。同埋而家係鼓勵隊友嘅而家點樣去咯？哦，其實答得好好喎，你直情講埋個答案咯。第一樣嘢就係講佢之前係點樣，跟住佢之後係點樣。其實浩翔嗰個答案已經攞到分㗎啦，但係未完嘅，因為點解咧？仲有後面喎，佢話點解會有咁樣嘅轉變咧？點解會有咁嘅轉變咧？有冇同學可以幫埋佢？係因為佢。嗰個陳老師就送咗一個戒指俾佢，並且就同佢講，就同佢比喻呢個哨子，係可以發出響亮嘅聲音，係為咗引導節奏，就唔係宣洩憤怒咯。咁所以教佢啲咩啊？令佢明白咗啲咩啊？就令到佢明白，即係我哋要包容其他人咯。冇錯啦，其實2位同學加埋
個答案就攞足分噶啦。咁佢如果係4分嘅話咧，通常就會係個反應咧就會佔2分啦，個轉變嘅原因就會佔2分啦，或者有啲學校咧就會因應翻咧佢嗰個長略咧去俾分嘅。咁嗱，其實頭先有同學講咗啦，之前係點啊？之前就係佢會咆哮啊，會憤而離場啊，係咪個情緒好唔穩定、好激動啊？之後咧佢識得咧點樣去俾啲安慰佢啲隊友啊，拍下佢嘅肩膀啊等等，你可以咁樣答法。記住喎，唔係一定要用晒佢啲字眼，而係用你自己文字去做組織，而個答案同佢係相關就可以噶啦。個原因係乜嘢，你就要答到啦。陳老師頭先咧，我覺得好欣賞阿庭偉，因為佢答到，佢送咗個哨子俾佢，而呢件哨子俾到啲咩佢啦？原來令佢明白咗要有同佢有默契啊，要點樣包容啊，包容比勝負更加重要啊。咁你就答到呢度咧，就可以攞晒嗰4分咯。有冇同學係成功攞到4分嘅？因為都難嘅呢度，可能攞到一半嘅啫，4分好難攞到係咪啊？攞唔晒。考試嘅時候攞到一半咧，有冇信心攞到一半啊？答到之前同之後嘅反應，答到係咪啊？係啦，咁所以大家留意喎，你記得去到呈分試咧，好多嘢唔係可以直接抄嘅，好多嘢係要靠你咧係自己用自己文字組織，你理解完之後再去做嘅，係啦。咁今日咧8條嘅題目咧，大致上就係咁樣啦。有冇任何疑問啊？冇啦，冇啦，都冇問題嘅都。大家都可以留意埋下一堂，因為下一堂咧，我哋係會講叫做議論文嘅，議論文咧都會係今次比較熱門嘅題目。抒情文咧就相對咧，唔係好多間學校一定會考，但係我聽講有幾間學校咧最近係會考抒情文啦。咁所以大家咧都可以預早做準備，上完呢堂當做一個好好嘅準備啊。咁啊，重溫翻就可以啦。如果冇問題嘅，咁我哋可以同觀眾講拜拜啦，辛苦大家，拜拜，拜拜。拜。